而家係朝頭早嘅5點半，踩到嚟紅磡海邊呢度啊！我為咗啲咩咧？咁為食嘅我嘅，梗係為咗食嘢啦！我為咗一碗好好食嘅沙爹牛肉麵啊！咁就應該未開嘅，可能佢哋差唔多開鋪，但係我唔搏住啊，踩多幾個圈先。我近期咧都有食過唔少嘅早餐嘅沙爹牛肉麵。其中一個嗱，我成日唔好話我成日話我啲話啲嘢好食啊，好似做馬咁啊，收咗錢啊，唔係嘅，我有食過唔好食嘅嘢嘅。最近我食過一碗最唔好食嘅沙爹牛肉麵咧，喺邊度食嘅咧？就喺啟業邨嘅，但係邊間唔好講啦，算啦。咁可能佢哋都有即係佢哋嘅強項，佢哋好食嘅嘢嘅。咁可能我咁啱嗰日朝頭早我唔好彩啫，佢哋失手或者係本身係味道係唔啱我啦。啊，我最中意嘅呢條。係咪浙江街啊？係啊，浙江街。啊！呢個時候啲燈光非常靚，又有海邊海浪衝擊埋嚟嘅負離子啊，據說對身體係好好嘅。啲海風都係非常之舒服。踩多轉海逸豪園啦。真係未開啊！不過我諗我哋差唔多啦。啊，紅磡廣場終於開啦，但係呢邊閘咧就未開嘅。我哋喺呢邊行入去。古色古香啊，骨頭路。唉，見到前面有道光源啊，就係佢，就好似漆黑之中嘅螢火蟲一樣，點亮我嘅早餐。早餐食得好，嗰日通常都會好。啊，諗起啟業邨嗰碗真係唔得。嚟到啦，我都唔記得咗佢個名啊，原來係叫做富華。我咧就將部車咧鎖住個後轆算啦，擺喺門口。冇事嘅，冇事嘅。寫住招牌添啊！睇嚟佢哋都相當有信心嘅。早餐嘅選擇都係相當多啊！見到呢度都有啲比較有誠意、有特色嘅嘢嗱，佢麥皮咧都加咗鮮奶蛋白嘅呢度。佢個餐包咧都係唔普通啊，俾埋丹麥多士啊！等陣睇睇個樣，好食嘅我記得。個炒滑蛋都係 very good 嘅。有德國腸喺呢度。我全日早餐啊，哇，62蚊嘅喎要，不過個份量係好勁嘅。我諗我唔得啦，呢個我要食2餐啊。同埋炸嘢我唔係點食嘅，梗係照舊啦。C 餐嗰個牛肉意粉今日係啊，因為有啲燥底啊，唔食公仔麵啊。煎蛋定炒蛋啊？炒蛋超正，跟住仲有個熱奶茶。哇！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唉，真係整個牛肉先。哇！啲花生同埋啲香味真係爆晒出嚟，掂啊！又唔會過鹹，真係超級香。個肉咧又唔會太韌啦，冇沙嘅。湯有少少胡椒粉味。值得一讚咧係個意粉咧 al dente 啊，非常彈牙。即係唔似嗰啲喺雪櫃攞出嚟烚定嗰啲咯，真係似即烚嘅。整嚿炒蛋先。我覺得上次炒得好食啲，上次有啲半生熟嘅感覺，今次熟咗少少，但係 OK 嘅。
我最驚係早餐有啲炒蛋有油益味啊，呢個係冇嘅，而且蛋味都係非常之濃郁嘅。蒸啖奶茶，哇，香濃啊，又唔澀喎，但我就冇落糖嘅，好飲嘅。丹麥酥，已經聞到陣牛油嘅香味啦。感覺就係一個唔甜嘅藍罐曲奇餅嘅軟化版咯，好得意㗎！我會浸湯食㗎，有咁濕就浸咁濕。哦，正啊！9.5分，唔好俾滿分啦，等佢有半分進步嘅空間。啱啱偷聽到隔離台啊，都係叫西餐啊，都係叫呢個沙爹牛肉麵。我就唔敢講話呢個係全香港最好食嘅沙爹牛肉麵，但係都頭幾名㗎啦。我就係咁渣㗎啦，胃口你睇下啲意粉都食唔到啦。上次咧有人話我試食咗2啖之後咧就打包啊，我喺度做戲啊，話嗰間啲嘢咧好難食啊，我好明顯喺度做戲啊。咁你幫襯個碗仔翅啫，我冇幫襯個碗仔翅啊嘛。咁你覺得碗仔翅難食，我冇食過，冇食過你嗰碗難食嘅碗仔翅啊嘛。點樣做戲啊？如果難食嘅話，直接棄餐啦，仲要嘥力做戲打包，你都戇仔小饅頭嘅。仲有要踩車㗎嘛，食到咁鬼飽點踩車啊？係咪先？咁所以我打包嘅有我理由㗎啦。我使唔使同你報告埋我每日嗰啲心裏邊嗰啲心聲啊？好飲飽食醉，起身埋單。好多過去深圳嗰度消費。係啊，所以我咪要吸引翻啲人落嚟咯。唉，體能下降，隻腳已經開始有啲發麻，啲乳酸積聚。即係唔好誤會，我平時係用電單車送貨啦，但係用電單車送貨咧，計過咧，每日咧如果做10個鐘嘅話咧，係會行超過2萬步嘅，都幾誇張下。有啲人問：喂，你會唔會即係可能係電單車行駛嘅途中咧，佢唔覺意計咗步數啊？我試過係唔會嘅，我上車俾油門去嗰陣時咧，佢一步都唔會計多你嘅。52配11 28嘅飛輪都勉強上到呢條斜路嘅最高點。見到好多車友出門啊，佢哋都知道呢個鐘數係好踩嘅，即係凌晨4至6冇乜車。再用52配28上斜路，上啊！踩下斜路啦，踩平路係燃燒唔到啲乜嘢嘅。即係去到呢年紀啦，4張幾啦，都擔心呢個三高啊、慢性病啊。我唔想中累積獎金，即係尤其是我咁鬼為食咧，即係踩下可能可以 fit 啲，就係為咗想食更好嘅嘢，但係我好有節制嘅，我樣樣都係份量會控制好少嘅。其實啦，你就算求其一種食物啊，例如西蘭花啊咁樣、三文魚咁樣，每一種食物咧都有人話係唔健康啊，唔好啊。係啊，舉個例，又話食麥皮唔好啊，又話食糙米唔好啊，又話食白飯唔好啊，意粉又唔好啊，乜嘢都唔好啊。咁你同我買餸啦。
我覺得做人中意食乜就食乜啦，諗到中意食乜就食乜，唔好過量就得啦。人係雜食性噶嘛，冇可能食一樣嘢可以均衡營養噶嘛。我揾嘢食個方法咧，就係我腦海中突然間諗到咧，口淡淡，我想食嗰樣嘢咧，我就會食嗰樣嘢嘅，然之後就去揾。咁如果諗唔到食咩咧，咁就行個街市，行個圈啦，或者去行街行個圈，求其揀一間